好簡單讀咗條題目噶咯噃，咁我哋一齊嚟正式睇下點樣做啦。咁今次咧佢又係啦一個實驗啦，咁然之後佢就係要揾 percentage by mass of magnesium oxide。咁題外話啦 ，percentage by mass 咧有陣時佢用另一個字去表達嘅，咁有時你如果考試見到呢一個字啦，percentage purity，咁其實個意思係相若嘅，即係都係講緊如果我有一個 impure sample，即係有垃圾喺入邊嘅。我想揾翻佢入邊，我哋嗰隻 compound 佢嗰個嘅 percentage 個份量係幾多？咁好自然啦。佢嗰個份量越多，即係個垃圾越少的話咧，佢個 percentage by mass 就會越高。同時間都係反映住佢個 percentage purity 都會越高。咁兩樣嘢其實係同一個意思 ，percentage by mass 同 percentage purity 係同一樣嘢嚟嘅。好，咁跟住我哋望下啦。佢今次呢一個實驗咧有3個步驟嘅。第一個步驟咧，佢就先將你嗰個 impure 嘅 sample 放咗係0.03 gram 先啦。OK，0.03 gram 嘅嗰個 impure sample，咁佢就先將佢就溶落一啲 acid 嗰度。咁個 acid 咧就係25 ml 1個 molar 嘅 HCl。好，去到呢一度停一停先。咁我哋要知道就係 magnesium oxide 本身係一個 base，佢同 acid 係可以 react 嘅。acid 同 base 可以 react by neutralization 啊嘛。咁如是者佢今次其實就係想將我嗰個 sample 入邊嘅 magnesium oxide 咧攞 acid 去溶咗佢，咁剩翻嗰啲垃圾咧，我哋就假設佢唔溶啦，咁然之後佢可能就係即係繼續係以 solid 嘅形式存在，但係啲 MgO 咧佢就同 acid react 晒，就變成咗 AQ 噶咯噃。好啦，跟住然之後嗰一兜嘢，佢就擺落去一個 apparatus 叫話 X 嗰度啦，然後將嗰個嘅 mixture 咧 make up 做250 ml。咁好興㗎啦，成日都話將嗰啲 solution 咧 make up 做幾多幾多咁樣，咁凡係咁樣嘅講法，我哋用嗰個 apparatus 記唔記得係咩啊？即係如果考試問你個 apparatus X 係咩嚟嘅，咁你要知道呢一個，凡係去 make up solution，我哋都要用一個 flask 嘅。大家上次做 lab 用過㗎啦，條頸好長嘅，上面有一個 graduation mark 咧，好隱約咁樣，跟住我哋就係要加水加到去嗰個 meniscus 掂到個 graduation mark 啊嘛。咁嗰個就係叫 volumetric flask 啦。OK，好啦，咁然之後咯噃，最後我哋 step 3咧，其實就先至係正式做 titration 嘅。咁佢話我哋250 ml 就抽25出嚟啦，然後佢就攞去同 NaOH 去做 titration。咁 NaOH 咧就0.05 molar， 24.4個 cm cube。咁我哋而家咧大約知道咗個實驗做啲咩，咁最後咧佢就直接叫你揾個 percentage by mass，即係揾嗰個 impure sample 入邊 magnesium oxide 佢嗰個份量究竟係佔幾多咧？咁樣好，咁又係啦，先用個白板出嚟幫我哋啦。咁今次呢一個咧都幾複雜下嘅，咁所以應該都幾多嘢寫。咁如果你要寫低嘅話，你就自己可能揾嗰個大少少個空位去寫啦。好，咁我哋正式開波啦。首先一開始佢 step 1做緊嘅嘢就係 magnesium oxide 同 HCl 去 react 啊嘛。嗰個 sample 入邊嘅 magnesium oxide 同我哋加落去嘅 HCl，佢會做 neutralization 會 react 啦。咁然之後佢就會變 magnesium chloride 同埋水。咁又係啦，我哋先巴咗條 equation 先啦。咁好易巴啫，今次呢個咁樣啫。好啦，呢一個都好簡單啦，係咪？跟住然之後啦，我哋睇埋佢俾你有啲數據嘅喎。magnesium oxide 佢本身一開始係0.3 gram， 咁而佢加嗰個 acid 就係25 cm cube， 跟住1個 molar。咁如果你而家咁樣啦，你去嘗試計翻兩者，佢哋邊一個係 limiting， 邊一個係 in excess 咧？咁當然你可以自己去計啦，即係 magnesium oxide 你揾翻佢個 molar mass， 咁你 mass 除 molar mass 計到 number of mole， 咁而 HCl 又係啦，你 number of mole 等於 mv 啊嘛，咁你兩者其實你可以嘗試揾翻個 number of mole， 然後用我之前教你個方法，咁你應該係會知道今次用嘅 magnesium oxide 佢係 limiting 嘅。HCl 就係 in excess。嗱，當然你可以真係咁樣計啦，但係其實咧，我哋係唔需要計，我哋都應該要知道加嗰個 acid 係 in excess 嘅。
個原因係咩啊？我哋就係要加大量嘅 acid，make sure 我哋將嗰個 impure sample 入邊所有嘅 MgO 全部 dissolve 晒啊嘛。咁所以其實我哋唔使計 number of mole 咧，都應該要知道 magnesium oxide 係 limiting reactant，hydrochloric acid 係 excessive reactant。OK， 好啦，如是者，既然我哋加嗰個 acid 係 in excess，咁即係話我哋做完個 reaction 出嚟嗰個 product mixture，除咗有我哋 product side 嘅 MgCl2同埋 H2O 之外咧，其實應該仲有一啲用剩嘅 HCl 係冇 react 到嘅 HCl。OK，咁當然我哋如果要寫 equation，我哋唔使寫埋呢一個啦。但係而家我哋諗條數點計咧？我哋要知道做呢一個 reaction，因為加嘅 acid 係 in excess，咁最後應該有啲殘留咗冇 react 到嘅 acid 咧，佢會喺個 product mixture 度。咁所以我喺個 product side 嗰度照寫埋呢一個 unreacted 嘅 HCl。好啦，跟住呢一個 unreacted 嘅 HCl 咧，佢又有做啲手腳嘅喎，因為睇翻咧佢題目，佢本身係將佢由25 ml make up 做250 ml先噶嘛。咁所以呢一個 acid。咁我哋寫低佢啦，佢本身呢一度佢有做到 dilution 嘅，咁 dilution 佢就係由25變250，咁變完250之後咧，佢就再抽1/10出嚟，即係250，佢抽25出嚟，咁而啲25咧就係攞去做 titration 嘅，咁如是者做 titration，睇翻佢個 set up 咧就係擺喺下邊，即係擺喺個 conical flask 嗰度。咁呢一度咧就係講緊佢嗰25 ml 嘅 HCl，咁然之後佢做個 titration 就係攞 NaOH 同佢去 titrate 噶嘛，咁上面嘅咧就係 NaOH 啦。咁根據我哋 step 3佢做嗰個 titration，佢做完之後得出嚟，哦，佢用嗰個 titration 嘅 NaOH 啦，就係24.4 cm3，咁呢啲又係寫翻低先啦。咁個 molarity 就係0.05。好啦，咁基本上咧題目有嘅 information 我哋就已經擺晒落去呢一度啦。咁跟住我哋又係咯，諗下條數點計啦。首先咧，其實點解呢一個我哋叫 back titration 咧？back 嘅意思即係翻轉頭啦。原來佢就係借助 titration，然後諗翻轉頭去計我哋要計到嘅嘢。我哋今次呢一條係要計個 percentage by mass 啊嘛。其實我哋所謂嘅 back titration 就係透過 titration 嘅 result，然後 go back to 我哋要計嘅嗰個 percentage by mass 嘅。咁所以我哋就係由 titration 嗰度開始做起。咁 titration 嘅話，我哋首先又係啦，用個 table 幫我哋去諗啦。咁首先今次個 table 呢一度條式好簡單啦 ，HCl 加 NaOH。咁 product side 我唔寫啦，因為成日都用呢一條式都知道係1:1，咁我省略咗佢啦。跟住然之後 NaOH 個 M 同 B 咧分別就係0.05，個 V 咧又係啦，轉翻做 DM cube 0.0244。咁而 HCl 個 volume 就係0.025啦。好，跟住然之後正式嚟咯噃，又係啦 U-turn method 啦。第一步揾翻個 NaOH 佢嘅 mole，咁就 number of mole 等於 M乘 V，咁就0.05乘0.0244，咁就0.00122 mole。第一步，第二步啦 ，mole ratio 1:1，掂當，咁即係個 number of mole 係一樣噶啦 ，acid 同 alkali 嘅 mole 都係0.0122啦。好，去到呢一度其實都係講緊我哋做緊 titration 入邊嘅嘢嚟嘅啫。跟住然之後咯噃，我哋睇翻咧個 titration 嗰個 acid 嘅 mole 係呢一個0.00122啊嘛。咁0.00122其實就係講緊喺呢一兜嘢入邊，即係25 ml 入邊咧，佢係0.00122。好啦，咁我哋又係啦，我哋要諗翻轉頭，究竟佢喺一開始嗰個 unreacted 嘅 HCl 呢一度其實佢係幾多 mole 咧？咁我哋又係試下諗下咯噃，喺25 ml 入邊係0.00122。咁多 mole，OK？呢度寫錯，0.00122。咁你諗下，
before extraction， 即係諗翻佢250ml嘅時候，咁又係啦，用翻我教你個方法將佢倍大翻佢啦。咁250抽25出嚟，你要倍大翻咧就係250 over 25，咁所以你倍大翻佢咧就應該係乘10，咁所以喺250ml入邊咧就係0.0122咁多 mol。好啦，咁如是者，我哋 before dilution 嘅時候就係諗翻佢250，跟住 dilute 之前係25啊嘛。咁但係我哋知道咧，就係其實冇變噶嘛，dilution 個 mol 係唔改變噶嘛。咁所以其實佢 dilute 之前呢一個咧都係0.0122。好啦，如是者即係話喺我哋 step 1嘅時候啦，我哋咪加咗 excess 嘅 hydrochloric acid 落去個 magnesium oxide 嗰度，跟住有啲用剩咗噶嘛。呢一個 unreacted 嘅 HCl 咧就係0.0122。好啦，去到呢一度停一停先，俾你消一消化先。好，咁消化咗大約分零2分鐘啦，咁我哋繼續咯喎。好啦，又嚟用啲顏色筆幫我哋先。好，咁我哋而家暫時去到呢一個 moment，我哋框住呢一嚿嘢先。呢一個咧，其實就係講緊我哋做 step 1嘅時候加嗰個 excess 嘅 acid，最後用剩嘅嗰個份量㗎嘛。好啦，咁我哋就需要計算究竟喺呢一個 reaction，佢真正同 magnesium oxide 佢用咗嘅 acid 嗰個份量係幾多？好啦，咁你睇翻呢一度啦，呢一個部分就係講緊佢 total 加嗰個 acid，咁 total 加嗰個 acid 嗰個 number of mol 咧就係等於又係啦 number of mol 等於 mv 啊嘛，咁 m 就係1。V 就係0.025啦，咁所以即係話佢 total 嘅嗰個 acid 咧就係0.025咁多 mol，0.025咁多 mol。好啦 ，total 佢加嘅，即係我又 highlight 住啦。total 加嘅咧就係呢一個數0.025，用剩嘅就係呢一個數0.0122。咁我想知道佢用咗幾多嘅話咧？即係 reacted 嘅 HCl，咁咪將兩個相減咯。咁如是者，佢真正 react 咗嘅 HCl，等一陣啊，褪翻啲位先。佢真正 react 咗嘅 HCl 咧，就將佢個 total 減去佢用剩嘅，即係0.025減0.0122。咁如是者咧，應該就會計到係0.0128。OK，將佢 total 嗰個減去佢用剩嘅，就係代表佢用咗嘅，就係0.0128啦。好啦，去到呢一度咧，望見家鄉㗎啦，就完㗎啦。首先啦，你見到我哋呢一條式咧，MgO 比 HCl 個大 number，即係個 mol ratio 啦，1:2啊嘛。我哋有咗 HCl 佢嘅 mol，咁就好自然可以揾翻 magnesium oxide 佢嘅 mol 啦。咁 magnesium oxide 嘅 mol 又係啦，隨自己乘人哋啊嘛。咁所以呢一度我哋就可以計到 MgO 佢嗰個 number of mol 咧，MgO。就係將0.0128除2啦，咁所以就係0.0064。OK，好啦，咁你有個 number of mol，咁你再乘翻佢嘅 molar mass，咁 magnesium oxide 嘅 molar mass 應該識揾㗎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繼而揾埋佢個 mass。
0.0064 mol 乘佢個 molar mass，咁你就會計到佢個 mass 咧就係0.25792咁多 gram。OK，咁即係話你嗰個 magnesium oxide 成嚿嘢啊，本身 impure 就係0.3 gram，即係成嚿 total 嘅就0.3 gram 啦。但係真正佢入邊係 MgO 嗰個成分咧，就只有0.25792啫。咁即係剩翻嗰0.04左右啦，就係垃圾嚟嘅。好啦，去到最後啦，真係最後啦。最後嘅我哋要計個 percentage by mass 啊嘛，咁即係計個 percentage purity 啦，就會係等於佢 MgO 嘅 mass 0.25792，再 over 佢成嚿 total 嘅 mass 0.3，然後乘100%。咁所以去到最後咧，應該你就會係計到個答案就係86.0%。好，咁我縮翻細啲俾你哋去可能 capture 低佢，因為都幾多嘢下嘅。好，縮翻細啲俾你哋望。咁又係啦，你可以 capture 低呢一版啦，咁方便你去即係自己 study 下究竟入邊發生緊啲咩事。咁呢一條就真真正正大佬中嘅大佬㗎啦，因為你見到好鬼複雜嘅，唔係淨係做 titration 嘅，佢做 titration 之前又會再做一個 reaction，就係 MgO 加 HCl 嗰個。咁又係俾少少時間你消化晒呢一幅圖入邊嘅嘢先。好嗱，呢一版 capture 低未啊？我建議你真係 cap 低佢啦，即係可能你而家未必寫得切啊，或者可能寫到亂糟糟嘅話，之後你可以自己整理翻。即係我呢一度都有少少亂㗎，可能寫得即係你覺得有啲亂嘅可能，咁你最好自己睇完我個圖之後，再睇多次條題目，然後自己去砌一個你嘅 version。你砌一次嘅話，你就會識得去處理類似嘅題目㗎啦。好，計數方面就呢一版啦，咁又係呢一句啦。淨係俾呢一版咧，考試冇分嘅，咁所以又係要寫 step。咁你見到成個 beta 嘅計數咁鬼複雜，寫 step 一定唔會少噶啦。咁而家俾你又係啦，唔好而家寫啦，你應該寫唔切噶啦，cap 低佢啦。OK，哇！你見到好震撼，你數一數嘅話咧，1、2、3、4、5、6、7、8、9、10，12分。即係我又係呢一句啦，拆到最碎嘅話咧，12分。咁你點樣可以真係 step by step 咁樣將成個 beta 嘅過程寫晒出嚟咧？你就可以參考我出邊咁樣去寫。咁又係啦，即係唔好而家抄啦，cap 低佢啦，翻去即係你之後再慢慢去寫一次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可以嘅話咧，其實你可以試下自己寫你個 version，再對翻我呢一個睇下爭咗啲乜嘅。就唔一定要跟死我嗰個寫法嘅，即係我嗰個寫法可能有啲同學都會覺得，哎呀好長啊，好沉啊咁樣樣。咁你話你用你自己相對冇咁沉氣嘅寫法都可以嘗試下。不過我呢個寫法咧，就係如果你當考試我真係要攞足分，1分都不能少嘅，咁我出邊呢個寫法就係最穩妥嘅。